戚代代異國古堡嫁機師，鐘麗緹第3度嫁人。呵呵呵，我月老今年都算當紅，見證咁多對新人結婚，嚟緊啲作做到冇停手啊！先係今個月13號，就有34歲戚代代同拍拖3年嘅副機師男友 Kelvin 喺意大利古堡結婚。下個月2號，之前喺英國 Wedding Blessing 嘅楊怡同謙謙喺香港擺酒註冊兼延開50席，日前過大禮，成座山咁高啊！我希望你可以嫁給我。11月咧 schedule 啊鬆少少，45歲鐘麗緹第3次嫁人。8號啊喺北京嫁俾細12年嘅內地男星張倫碩，拍拖7年嘅大台戀人陳芷申同宋希年，舊年喺澳洲求婚成功。12月會喺香港擺酒結婚，再去悉尼同埋倫敦擺多次啊！蘋果 App 新功能 ，Catch Up 潮人必睇，新衫波鞋潮物最快最新。